可以成大事嘅人都唔會太計較，因為太計較嘅人都唔會行得遠。古人話：量小非君子，無道不丈夫。大智若愚，大巧若拙。所以眼界要闊，心要定。淨係夾住粒芝麻，就只係執到芝麻。你放眼山河，先至可以擁抱山河。格局係強者嘅天花板，氣度係智者嘅登天梯。唔好怪條路難行，只係你仲未睇通睇透。成年人嘅世界，比嘅唔係邊個更爭得，而係邊個更寬容。